Hello， 大家好，我係 A 孔文希。咁樣咧，今次咧 Ace React 咧有少少唔同，我哋咧就帶大家去聽呢個藤井風嘅 Tiny Desk Concert 啦。咁 Tiny Desk Concert 係一啲咩嚟嘅咧？咁其實佢本身咧係由一個美國嘅電台咧 NPR Music 咧搞嘅，喺08年已經有噶啦。咁本身咧喺美國咧，咁佢就會請唔同嘅音樂人啦，咁就會去佢哋電台嘅 office 裏面咧，然之後咧就去set up 佢一個樂隊咁樣，跟住咧佢哋咧就會喺嗰個 office 裏面咧就玩音樂，做一個大概半個鐘左右嘅小型 concert 咁樣啦。咁咧最近咧 Tiny Desk Concert 咧就同日本 NHK 合作咧，咁就將呢個 show 咧就搬咗嚟日本。咁咧而佢哋Tiny Desk Concert 嘅日本版本嘅第一集咧，就揾咗呢個藤井風。咁藤井風咧，佢本身咧係喺外國咧就突然間爆紅咗。佢本身係一個日本嘅一個獨立音樂嘅歌手啦。佢做一啲可能日本嘅 R&B 啊咁樣嘅東西嘅。咁咧就係因為咧佢有一首歌咧Shini no Iwa 咧，就突然間咧喺歐美咧就爆紅咗。咁而爆紅嘅時候咧，其實佢嗰首歌已經好似出咗係2-3年㗎啦。咁所以咧，佢而家不論喺日本本土啦，又或者係喺歐美咧，其實都好受歡迎。可能就因為咁咧，第一集嘅日本版嘅 Tiny Desk Concert 咧，就揾咗呢個藤井風嚟做嘉賓咁樣，佢就會做一個半個鐘左右嘅表演啦。Ace React 咧，我哋就會分2集，咁咧一集咧就會聽佢第一首歌Matsuri， 第二集咧就會聽佢最尾嗰一首歌就係 Shini no Iwa。如果咧你睇完之後咧，你對 Tiny Desk Concert 你對佢成個 show 有興趣嘅話咧，我會喺 description box 同埋咧下面留言咧，我都會擺翻呢個 Tiny Desk Concert 藤井風嗰條 link 咧，咁咧你就可以入去咧聽翻成個 concert 嘅表演啦。係啦，咁你就可以聽究竟佢唱咗邊幾首歌啊咁樣。你當我呢一集係傳教啦，係啦，因為 Tiny Desk Concert 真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節目嚟嘅。我覺得就算你喺屋企啊，你冇嘢做，你想開啲音樂嚟聽下咧，其實咧你開 NPR Music 個 channel 咧，你撳 Tiny Desk Concert 咧，有好多大批人咧都曾經上過去。佢可能做啲 acoustic 嘅又有啊 ，jazz 嘅又有啊，拉丁嗰啲咧，我記得都係有嘅。係啦，咁個都幾多元化，同埋咧佢唔會好似聽落全部都好舒服嘅，咁所以其實都幾適合咧，例如一啲比較 chill 嘅場合啊，即係你可能有啲 friend 一齊喺屋企玩，咁你想有啲音樂嘅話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好，唔講咁多啦，我哋咧就即刻去聽呢個藤井風嘅 Matsuri。佢就係督前就呢2粒音，我已經知道係 Matsuri。煙草真係好正好正，我覺得淨係有煙草我已經可以講一啲嘢。佢而家轉咗，因為佢喺 office 咁樣嘅 set up 啦，呢個都係 Tiny Desk Concert 嘅特色啦。佢係會喺 office 裏面做啦。基本上咧，好多嘅歌手咧，佢哋嗰個 set up 咧都會相對咧 acoustic 少少嘅。咁佢哋就盡量做到唔係咁嘈啊，即係冇咁刺耳啊咁樣。咁咧所以咧，啱啱呢一首咧，佢其實一開始如果大家有聽過原本嗰個 Matsuri 嗰個版本咧，其實佢一開頭 intro 嗰段嘅 melody 咧，其實咧佢揀個樂器咧，即係如果喺呢度嘅話咧，佢係用翻一個 classic 嘅電鋼琴嘅聲音，咁就 mellow 少少。如果你問我咧，即係如果因為我有聽開原版咧，其實我覺得如果咧嗰個電鋼琴咧可以做翻尖少少，即係換一個聽落去尖翻少少嘅樂器咧，等嗰個 melody line 出啲咧，就會我自己個人口味就會喜歡啲。或者如果嗰部電子琴有得教嘅啊，如果可以加多丁咁多 saw two 咧，令到佢嗰個啲嗰啲聲咧出翻少少嚟咧，咁啊應該就會搶啲。咁但係我估佢基本上應該係唔會搞任何嘅 set up 嘅，即係個琴本身係嗰個聲，佢就嗰個聲嘅。係啦，因為我估佢都係想做翻啲 acoustic 嘅感覺比較重啲啦，即係雖然佢用電吉他，咁但係你聽佢電吉他都唔會係一啲好炸或者好吵嘅聲音嚟嘅。愛しか感じたくもないもう何のわけだってもないまとめて書か
ってきなさい今なら全て受け止めるからで一体何が欲しいわけ、誰に貸したいわけ、なかなか気づけんよね何もかもすでに持ってるのにね祭り何でも好きに選びなあなたの心の中咲かせな秋祭り冬休みその閉じた心今こじ開けな出せな毎日愛しき何かの祭りあれもこれもが大当たり比べるものは何もない勝ちや負けとか一切ない我好中意藤井風嘅聲音，其實係啦。我之前認識佢之後，跟住我基本上佢所有嘅歌我已經全部聽過一次。我覺得藤井風嗰個聲音係你個感覺係佢個聲好似係好放鬆、好 chill， 甚至感覺好似有啲求其有啲玩世不恭但係就係咁樣出嚟嗰個聲音好舒服嘅。例如佢唱好似隨隨便便就去講到一啲嘅東西出嚟，即係有玩味之餘，但係你唔會覺得佢係好扮嘢。佢成件事係好自然咁樣就流露發生出嚟，而你聽佢嗰個聲，其實佢都冇特別搞啲咩花神，佢冇特別喺呢啲音色上面做一啲嘅手腳，佢純粹就係用佢最講嘢 feel 嘅聲音，就好似講故事咁樣唱呢隻歌出嚟。嗰個真誠嗰個感覺其實係好舊嘅，就變咗你好似真係聽緊佢喺度講一個故事咁樣，係呢個係一個好值得我哋學習嘅地方。我因為唱呢段。僕が激しく泣いたせいで君が派手に笑ったせいで夏の暑さ体を焦がして冬の厳しさ骨身で染みた真っ平らに引きらんでたらまっすぐにそこへ行けたから同埋我頭先漏咗講一點就係佢對於個 groove 嗰個掌握就係非常之好嘅，佢輕輕鬆鬆，但係佢應該揼到個點佢全部揼唔到，但係你覺得佢一啲都唔刻意佢好似係嗰度係咁樣噶啦，嗰度就係咁樣做，我本身就係會咁樣做，完全唔會有任何一絲刻意嘅感覺，但係你根本聽你就會跟住佢喺度一齊摁就算佢做呢啲 improvisation， 佢做呢啲 riffs， 全部成件事係嚟得好自然嘅。跟住突然間 flip 歌咁，你就係覺得哇，成件事係好順理成章，我就係要咁樣做噶啦。呢首歌好正，呢個就係佢勁嘅地方。ことは何もない肩を落とすことは一切ない佢啲 riff 起字完全唔需要思考咁樣，好正。
藤井風犀利嘅地方就係佢成件事就係所有嘢都係嚟到好順其自然，一切經佢把口唱出嚟就係好順理成章咁樣。當然嗰啲即興啊，嗰啲 riffs and runs 啊，其實全部都係有得練嘅。係啦，其實全部都係有得練嘅，呢個我要強調一件事，唔係求其料嘅，係啦，全部都係要經過練習，跟住要經過設計，然之後再現場做出嚟嘅。但係俾人感覺唔到你曾經設計過呢件事呢，先係一個重點。而頭先佢一度唱嘅時候，佢去到後段佢做嗰扎嘅即興，我唔知大家嘅感覺係點，但係佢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好似完全冇度過咁樣。咁樣先係最好嘅即興，因為講明係即興嘛，咁所以我哋盡量唔想俾人感覺到有任何嘅預先設計過嘅痕跡。咁但係其實我哋可能喺背後已經係試咗幾百個，究竟邊一個先係最好聽，跟住然之後再去到現場表演嘅時候做翻出嚟，甚至我哋可能真係會留翻嗰1-2成嘅空間，真係去到現場先，嗰下先係當刻諗嘅。但係基本上如果我哋平時做表演或者我哋要唱呢啲 R&B 嘅歌，我哋要做一啲嘅即興嘅時候嘅話，我哋好多時我哋都係會諗定嘅。咁然之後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我哋點樣令到件事好似係當刻有 feel， 然之後拱出嚟咁樣嘅感覺。咁而藤井風就係好勁，佢就可以做到呢一點，所以佢一出嚟唱，即係我認識呢位歌手嘅時候，我已經好中意佢歌。一嚟佢作嘅曲好好聽啦，佢不論係做嗰啲 melody 啦，佢做嗰啲 groove 啦，同埋佢本身佢手琴都已經係好勁啦。因為藤井風佢係讀鋼琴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佢係有修讀鋼琴嘅，咁所以佢手琴本身好勁啦。如果對作曲有少少研究嘅朋友，其實你會發覺咧，佢喺玩嗰啲 chord 咧，佢係玩得超複雜嘅。係，所以其實係一個好強嘅音樂人啊。咁而佢就將佢嘅音樂就做到一切好行雲流水，一切好順其自然。就係我純粹係借個音樂嚟去講一啲嘅古仔咁樣，用我嘅角度點樣睇呢個世界之類咁樣，我就借首歌咁樣講出嚟，成件事係好舒服。咁所以我都好推介藤井風俾大家聽一聽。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呢，咁你哋都可以去 description box 或者留言呢，咁你哋可以睇翻佢成個 full 嘅 show 啦。咁咧我哋下一集呢，我哋就會睇埋呢個佢最出名嗰首歌就 Shinino ga Ii 就唔好行開啦。所以呢，就記得呢要 CLS 啦，咁咧同埋咧要訂閱 A 級音樂咧，同埋撳埋個通知鐘。咁咧我有下一集新嘅出嘅話咧，就會即刻通知到你啦。大家喜歡藤井風嘅咩歌，或者你已經走咗去睇完啦，咁你再翻嚟咧，喂，我哋留言討論一下，究竟你中意佢邊一首歌同埋邊一 part， 或者你中意藤井風嘅邊一首歌或者邊一場 show， 你都留言話俾我知啊，我哋交流下好唔好？好，最後咧記得咧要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咁就記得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就係咁樣啦。好，我哋下集再見，我係 A，拜拜。